同學你好，又返到嚟，日日都咁講咯喎，咁講乜嘢啊？日日都咁講英文，開開心心講好英文。咁我係 Coach Norman，Coach 咧就係教練嘅意思。咁教咧日日都教啊，咁你日日都要練喎，或者喺你有空閒嘅時候，又時時都要練，咁先至會有進步嘅。好啦，而家講下一啲生字。好啦，第一個講嘅咧係 power， 係能力同埋有力嘅意思。Power 係能力有力嘅意思。好，今日第二個講嘅係 authority 係權柄、權力嘅意思。authority 係權柄、權力嘅意思。authority。好，第三個咧係 praise， 係讚美、讚賞嘅意思。嗱，人人都要讚嘅。佢功課有進步要讚。佢學咗一件新嘅事要讚。佢堅持一件事做出好成績都要讚。我讚你，你讚我係 praise， praise。好，勇氣 courage， courage， 英勇或者勇氣嘅意思 courage。 然後再講咧係 glory， glory， 係 glory， 係榮譽同埋光榮嘅意思。榮譽同埋光榮嗰個意思。好，再講咧個人啲咯，係 feeling， feeling， feeling 係感覺或者一種感情。有一種可能日常而家感覺乜嘢係一種 feeling， 亦都係一種感情，都係叫 feeling。OK，feeling。好，最後今日講呢個字咧係有三個音嘅，係 abundance，abundance，abundance 係豐盛同埋富足咁嘅意思。豐盛同富有富足嘅意思。好啦，我哋用呢啲嚟造句。咁造句係咩啊？ He speaks with power。 He speaks with power， P-O-W-E-R。 佢嘅說話好有力量啊。 Power 係力量啊嘛。He speaks with power。 呢個男仔，呢個男生講嘢好有力量。好啦，第二句係 The doctor is a great authority on liver cancer。 The doctor 呢個醫生 great authority on liver cancer， 呢個醫生係肝癌方面嘅權威，係醫肝癌嘅權威。liver cancer 肝癌 authority 咧係權威。好啦， She praises the doctors for saving her son's life。 Praises the doctor 係讚揚醫生們救咗佢個仔條命。She praises the doctors for saving her son's life。 She 同埋 her 咧都係個女性，可能一個媽媽咧讚揚醫生，係一個媽媽讚揚啲醫生們救咗個仔條命啦。咁好啦，講個 he 咯喎。His acts of courage brought him glory， 係講個男性。His acts of courage brought him glory。 Courage 係勇氣啊嘛。Acts of courage 佢勇氣嘅表現勇敢嘅表現為佢帶嚟咗光榮，佢帶嚟咗 glory， G-L-O-R-Y 嘅 glory。係一個男生啦，可能喺戰場上或者係一個隊伍裏頭啦。好啦，然後再下一個就係 I've been feeling poorly for the last 2 days。I've been feeling poorly for the last 2 days。 過去呢2日啦，我唔舒服啊。Last 2 days， 2係2啦，所以過去呢2日咧我唔舒服。Feeling poorly，OK。
就係覺得唔舒服，係一個感覺嚟嘅。咁另外咧，最後呢一句呢度講咧就係 She lives in abundance. She lives in abundance. 佢係過住富足嘅日子。Abundance 就係富足嘅日子。She lives in abundance. 好，話鋒一轉，又到今日加零一嘅時間啦。呢個係一個 extra 嚟嘅 ，extra。咁 extra 講乜嘢咧？等我哋講一講一啲關於人工智能嘅公司啦。咁我哋人工智能咧，我哋有少少排名嘅，我就唔係喺度賣廣告，但係我要講講。咁你會聽到，人工智能係叫 AI，Artificial Intelligence。Artificial Intelligence 就係人工智能 ，Artificial 係人工，智能就係 Intelligence。所以兩個字加埋。咁你有5個喎，頭5名咧就係咁啦。一個叫 ChatGPT， 中文咧就叫 GPT 賽博軍師。ChatGPT 賽博軍師。咁排名第2嘅咧就 Microsoft Copilot， 就係微軟嘅 Copilot 或者微軟嘅副機師咁解嘅不過都係叫微軟 Copilot。第3個咧就 Gemini。Gemini 咧係谷歌公司嘅雙子星軟件 Gemini。第4個咧就係 Cloud。Cloude。係啦，我正話才忘記講啦。Gemini 係 Gemini 係 Microsoft 微軟嘅。呢個 Cloud 咧 Cloude 咧就係叫克勞德。呢個我都陌生啲，叫做 Cloud 係克勞德。咁然後有個比較熟悉嘅喎，係我哋華人做嘅 DeepSeek。DeepSeek 係深度求索。好啦，咁 AI 對你有咩貢獻啦？呢個5大嘅 AI 咧嗰啲排名咧就有個根據嘅。我唔喺度賣告白咁啦，但係呢個5大 AI 或者更多嘅 AI 公司嘅軟件咧，嗰啲 App 咧就會使你嘅生活咧係喺數碼化有超能力嘅組合。有咩用啊？一個用途就係好似係幫你嘅工作、幫你嘅學業啦，可以用 ChatGPT 嚟賽博軍師嚟激發靈感去寫你嘅工作報告、寫你嘅計劃書所謂寫文案比較容易啦隨傳隨到。咁另外咧，微軟嘅 Copilot 呢個副機師係乜都係助手喎，做到好快靚正咁做嗰啲 PowerPoint 嗰啲工作報表咁PowerPoint 咧可以係做報告嗰度俾人哋用又可以有圖表，又有圖片，又有文字，又有列表。咁你有時生活決策咧，又可以用 Gemini 咧 Gemini 咧做嚟做乜嘢有啲人用嚟做旅遊規劃喎。譬如你想去新疆旅行，咁你就可以用嚟做規劃啦。俾埋個圖你，俾埋點樣食宿行程你佢幫到你嘅喎，好快就搜索到啦。咁呢個由另外一個幫助。好啦，克勞德咧Cloud 咧係用嚟做咩如果你要簽合同你俾個合同 scan 咗落去，佢一睇幾秒鐘，好快就好咁樣分析到個合同嘅重點，解釋俾你聽喎。咁你咪簽合同嗰時候有把握啲咯。同埋咧我又講下 DeepSeek 啦 DeepSeek 呢個深度求索咧，佢有個好強大嘅用嚟做教你嘅嘢嘅用嚟咧解答複雜嘅計算方程式亦都有用嚟寫軟件嘅喎。咁 DeepSeek 咧可以幫你咧做一啲你嘅如果讀書嘅功課或者係有關科學問題嘅解答咧，相信對你都會非常有用咁就算你唔識好深入你都可以用嚟做一啲科普嘅嘢係咪？
咁所以咧呢啲啊係隨時幫你慳時間、慳學費、隨傳隨到嘅24小時俾你貼身服務嘅新嘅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嘅軟件啊，仲有好多㗎，講唔晒，所以講咗咧係頭5個先。好啦，今日咧差唔多到時間咯喎，咁留翻呢句嘢。By learning to make good use of AI all-in-one assistance, our lives will move towards abundance。嗱，學習好好利用 AI 嘅幫手 all-in-one assistant 係一腳踢嘅幫手 assistance 係助手。Our lives 我嘅生活 will move towards abundance 就會向 abundance 進發啦。我哋嘅生活就會向豐盛嘅生活進發。咁呢個係最好嘅方向啦。好快又到今日完結嘅時候，日日都咁講，咁學咁講，練習就會有進步。下次再見，拜拜。